最近咧好多女仔會去做 gym， 試過好多品牌嘅 sport bar 都覺得唔滿意。我試咗3款啊，你想我點啊？我而家教你點樣揀一個啱嘅 sport bar。第一款背心仔，做運動咧咁幼嘅肩帶就冇承托力，個動作比較大嗰陣時個胸部咧就會移位啊。第二款貼身式嘅 sport bar 係咪比較緊啊，唞唔到氣啊？係啊，呢個圍欄咧頂住咁樣，好辛苦。好多人以為做運動咧就要緊啲，其實係唔可以嘅，因為其實佢會有少少箍緊嘅作用，導致你個圍欄會變大。第三款，我知。頭先咧嗰款咧就太緊嘛，呢款咧我就特登買鬆啲嘅，你睇下幾鬆啊，好舒服啊！但係你會發覺上胸都係冇肉啦，個胸仲低咗咯，跌咗喺下面同埋旁邊咯。你想我點啊？呢個又唔得，嗰個又唔得。咁你試下我哋嘅 sport bar 啦。哇，着咗之後咧，呢個真係舒服好多，又唔會過鬆，又唔會過緊，上胸咧脹卜卜噶，唔似頭先嗰啲咧，一係咧就好谷，然之後一係咧就好脹。仲有咧，我哋呢個 sport bar， 如果你做好強勁嘅運動，可以將佢交叉帶着，舉鐵嘅時候好放心啊，唔驚會走過。做運動就記得着 sport bar 啦，但係平時咧就要着功能內衣啦，一定要試身，快啲約我哋嚟試一下啦。